大家睇下 Tesla 嘅強大，自動駕駛。香港同大陸嘅揸車嘅路線咧有啲唔同，係啦，係調轉嘅兩邊係幾大。佢呢度係智能房嚟㗎。Hello 華住，打開窗簾。其實Hello 大家好，我哋超靈兒，我係小鬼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ssica。我哋去邊啊？你唔係話港車北上咩？冇錯，我哋今日港車北上，係啦，咁我哋又揸住呢部車，港珠澳大橋過關過去珠海，係啦。你有冇去過？去過，但係我想分享俾大家睇下我點樣。係啦。好。咁去嗰度咧都好方便嘅，因為點樣方便法？係唔需要落車嘅，就但係我要落車喎。係要落車咯。咁司機係唔使要落車嘅，佢咁就一直揸過去，揸到去珠海過關，直接去酒店，係啦。咁就帶大家去玩樂啦。由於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就去到港珠澳大橋，準備過港珠澳大橋咧，咁我再開拍俾大家睇啦。好，一陣見。Go！ 好，我哋已經過咗，啱啱過咗大嶼山公路啦，準備去到呢個港珠澳大橋。一直都錄住俾大家睇下。珠海及澳門。都去澳門。澳門都可以㗎。快啲去啦！澳門但係只可以泊喺口岸停車場。車輛通關廣場啦，我哋就要去呢個，千祈唔好行錯啊，行右邊。行去左邊嗰個巴士去嘅。睇嗰條橋咁樣，巴士去落車過關。我哋要過香港關啊，定？驚咩啊？睇住啊！好，右邊呢個廁所，你使唔使去廁所？要啊要啊！我要去呢個廁所。曾經呢個廁所咧，就啱啱開港車北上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嚟呢度打卡。我哋都打卡。好，我哋已經去咗呢個打卡嘅港珠澳大橋廁所。好，我哋跟住身後面就係過關啦。我哋一陣就要衝關啦。好，一陣衝關再俾大家睇。好，出發。呢度錄咗咩？都未錄。而家得返2個閘口開放啫喎，即係冇乜車喎。咁夜咧，可以有啲咩車？好，要過關啦！過關就要降低晒啲窗，俾佢睇下你呢度有冇乘客。2位唔該。好，今日過完香港關啦，就要經呢個港珠澳大橋去珠海啦。我哋唔係去澳門嘅咩？澳門下次先去。去澳門順便賭2手啊嘛！我唔中意賭錢。
通常唔中意賭錢嘅人咧，好好運㗎，你信唔信啊？唔信。因為呢個港珠澳大橋好長嘅，所以我將呢個完整嘅路程嘅影片咧就放去第二條片啦。而呢條片咧就去到過關再開拍俾大家睇，俾大家睇下 Tesla 嘅強大，自動駕駛。因為基本上呢個港珠澳大橋咧都係大直路嚟嘅，係咯，所以我先夠膽用呢個自動駕駛，以自動駕駛輔助咯。咁我就唔需要控制個軚盤，亦都唔需要踩個電門，你就自己喐㗎啦。時速100公里，一直行㗎。基本上呢個港珠澳大橋咧都好多嗰啲影快相嗰啲攝像頭嘅，所以我都唔敢超速嘅。但係我眼見咧，即係我平時去開咧都好多人超速嘅。我基本上呢度就大概20零分鐘啦，呢個車程，我就一直坐喺度望下沿途嘅風景，都唔需要喐個軚盤嘅啦。係啦，咁不過必要時咧，佢都要你喐下喐個方向盤嘅，因為佢要你唔好分心，唔好瞓着咯。咁呢個 Tesla 嘅強大真係 very good。好，我哋準備駛出呢個港珠澳大橋啦。好，咁就要過橋費啦，因為我之前就申請咗呢個 ETC 嘅，即係自動繳費，即係好似香港嘅易通行咁樣啦，直接就過啦，唔需要人工。呢度查酒駕。過入去啦。你好，將佢搞定啊！等人檢查一下。我話車身。等陣嚇。請出去。開車注意安全啊 OK。啱啱查酒駕，我驚佢捉我超速咋，好彩唔係。我係喝酒不開車，開車不喝酒嘅人。好啦，到咗呢個準備過大陸關啦，咁我哋就要乘客要落車啦，準備。都有啲人喎。乘客要準備落車。咁就要降低晒啲窗啦，打開啲尾箱啦，準備。好，到我哋過呢個大陸關啦。Tesla 有啲麻煩，佢應該要我打開個前備箱嘅。請對可以用。請測量體溫。請測量體溫。請測量體溫。請通行。系統放行。跟住我哋就要去車返個乘客啦。好，出發，我哋已經喺珠海㗎啦。香港同大陸嘅揸車嘅路線呢有啲唔同，
係啦，係調轉嘅兩邊係。左邊係快線，右邊係慢線，所以大家如果上到嚟咧，要熟習一下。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其實而家好方便啊！佢而家識別香港車牌咧，都好犀利。最初期咧，好似係好難識別嘅香港車牌，而家係一下就得㗎啦。好，落去啦，唔知有冇充電位咧？得返20幾%啫，希望有個位俾我叉個靚電。哇，好多位。下個位叉個電咯。好，咁我哋又叉個電啦。啱啱我有充電位。咁香港同大陸呢個充電頭唔同嘅。如果大家有翻嚟大陸呢，不妨買個轉插。呢個慢叉轉插嚟嘅啫，幾百蚊就有㗎啦。咁啊，插落去，然之後再將個充電線插落去，咁就啱我哋歐標車用㗎啦。用微信就掃就得㗎啦。跟住又充值，我諗幾毫子一度電嘅啫喺大陸。好，充緊電啦，我哋咁就睇翻先，200伏7個 kW。呢個係單雙 32A 嘅充電樁啊，咁啊1個鐘充7度電，其實都冇乜所謂㗎啦。總之一瞓醒，你大概都瞓10個鐘到㗎啦，咁就一定充得滿㗎啦。我部車得翻24% 咋，咁啊瞓醒一定會滿㗎啦，可以安心。好，我哋又泊完車啦，就上酒店啦。好，開門。係咪好大好靚？哇！呢度幾大？佢呢度係智能房嚟㗎。Hello 華柱，打開窗簾。幾犀利 ！Hello 華柱，打開空調。咦，冇開嘅都係。
Hello 華柱。我在。好熱。好的。都冇開嘅。麻麻地，我用手動仲好。好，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啊！呢間房咧就300零蚊，係啦，一個好大嘅鏡啊，有發光㗎，發光，300零蚊住呢啲房，即係你話香港、深圳都未必住到，咁啊廁所乾濕分離。快啲過去沖涼。一陣要沖啊！廁所不過佢冇嗰個洗 pat pat，如果有洗 pat pat 就好啦。洗 pat pat 係好重要嘅，知唔知啊？仲有把遮啊！記得落雨拎遮啊！把遮係有靈體嘅，我哋唔好掂佢。仲有個吹風筒咧。我好似扮 Dyson 咁樣，係啦，又有 sofa 啦，有張大床啦，智能電視啦，睇下個景先。嘿，個景係冇嘅。大家睇唔到，我話俾大家知，係個景係冇嘢睇嘅，所以唔需要睇啦。你做咩開咁凍 ？Hello 華柱，關窗簾。設備已關。Magic。肚餓，好肚餓，叫咗個外賣。叫咗個外賣燒烤。喂，睇下，有串燒，有菜，有腸，有雞髀，再加個炒米粉。你估下呢度幾錢？200蚊。200蚊都唔使啊！咁平？呢度100蚊都唔使啊！呢度只係70幾蚊咋。哇，咁真係好抵喎！係啊，你快啲試一啖啦！快啲試下。呢個咩嚟㗎？肥豬肉。五花肉。你睇下。哎呀！幾好食喎。OK 喎。不過聽日食完之後，我哋就噴火啊！我本身好飽㗎啦。我一邊食燒烤一邊睇電影。咦？掛住食都唔記得完條片添。係喎。因為即係啲嘢太好食啦。係咯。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哋拍呢個港車北上咧？港車北上珠海玩樂遊。係啦，咁都好抵啊！抵過喺深圳。係啊，酒店房300幾，我哋食嘅70幾。係啦，咁就個半鐘車程。大家有車都可以上嚟玩冇車都可以搭金巴。冇車又隔蝕啲嘅，係啊。好嗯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訂閱、like、share。係啦，咁我哋就下次喺 YouTube 再見大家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，食嘢先。真係太好食啦！撳咗佢啦。